屎糖糖水，我哋5000人啊都知道嗰一啖有幾好食噶，聞到怪，食到香。外地人通常聽到啲名字就嚇走啦，我哋本地人都超中意食噶。你做出好食嘅雞屎糖啊，關鍵有2點吓。今日將我在糖水店學回來嘅配方分享俾你哋。第一點，一定要用嗰啲野生嘅雞屎糖啊吓，只要熱嗰啲骨咧冇要噶。洗乾淨之後咧，先放啲滾水嚟通通啲熱下，咁樣打漿嘅時候就好打啲。而且啊，嗰啲雞屎糖係野生噶，咁樣嘅話就可以殺你上邊啲細菌。拖完之後仲嘅臭啦，剛好嘅熱啊，放入嗰隻破壁機入邊，加水按果酥鍵打成漿就可以啦。挑出來過篩一次，就跌下隻煲入邊，多餘嘅雞屎糖漿啊，可以攞隻瓶啊裝起身，放入冰箱入邊冷凍，下次用嘅時候咧直接倒出嚟用就可以啦。第二點，嗰啲打好嘅雞屎糖汁，我哋將個煲滾再攞嚟搓粉，嗰隻咧就係雞屎糖椰仔糖釀釀嘅關鍵啦。將佢放喺隻煲入邊，加啲小蘇打，加啲白糖，煲滾之後再放入木薯粉或者番薯粉入邊，趁熱搓成冇撩手嘅麵團就可以啦。跟到我嘅方法做出嚟嘅雞屎糖啊，真係釀釀又 Q 彈嘅喎。先攞嚿麵團搓成長條，再切片，撒啲乾粉啊，防止佢黐咗一齊。水滾放塊紅糖，放入我哋做好嘅雞屎糖，煲到所有個椰仔都浮起身咧就可以啦。滿滿嘅家鄉味道，哇！睇到就知道正宗啦。哇！嗰隻雞屎糖椰仔食起身係釀釀又 Q 彈，比外邊嘅糖水店啊仲要好食。你食嘅老鄉，你哋都試試啦。